係各位好，咁如果大家睇緊呢篇嘅話咧，我相信之前都睇過我主申請人篇啦，同埋 dependent 太太篇噶啦。咁首先多謝各位嘅支持。咁而家嚟到最後呢一節咧，就係講dependent 子女篇啦。咁而我女女咧就係18歲以下啦，同埋同我哋同住嘅。好啦，咁首先準備嘅文件咧就係 birth certificate 啦，即係出世紙啦。咁我就會俾埋我嘅 BNO holder 嘅 passport 嘅第一頁佢啦。咁跟住當然個 travel history 啦，同埋要計算翻佢邊一日可以最早submit啦。好啦，咁首先要 log in 啦，log in 之後我哋個 start 個 application 啦。咁佢要填嘅資料咧，呢度就會顯示到噶啦。咁第一項譬如話 your location 啦，immigration advice details 啦，contact preference 啊，呢啲全部都一樣噶啦。咁我哋你照翻個資料填就 OK 噶啦。咁填完之後咧，第四項咧就係 personal detail。咁 personal detail 咧，主要個唔同嘅地方咧就係 about your home 呢個 item 啦。咁因為由於子女通常係同你同住啦，咁所以咧佢唔係 own 啦，亦都唔係 rent 啦，咁所以咧我會揀 others 嘅。咁 other 咧就會咁樣填啦，就會 I live with my parents and they own it 或者 they rent it 啦。咁 depends on 你嘅情況啦。係啦，咁而填啊呢主要係呢樣唔同嘅啫。咁填完之後咧就可以就 complete 到噶啦。咁之後咧就係個 immigration status 啦。咁 immigration status 咁子女都係 dependent，咁所以咧佢哋都係揀第二項噶啦，family member of a BNO status holder。好啦，咁其他嗰啲填之後咧，咁都一樣噶啦。應該可能要入翻個 BNO holder 嘅資料啦，day of birth 啊，passport number 嗰啲啦。咁跟住咧下一項就係 confirm your identity 啦，即係話你要出翻個 Apps 度，然後同阿女女影相啦，同埋 scan 佢 passport。咁記得當然你要你填嗰時阿女女要喺你隔離啦，同埋佢要準備佢 passport。咁跟住下一項 other names and nationality，咁都係一樣嘅，填翻佢嘅香港嘅 passport 嘅 information 啦，同埋佢 Hong Kong ID 啦。咁填呢個之後咧，我哋就會跳到下一 part 嘅 eligibility 啦。咁呢個 linking code for family members，我哋一陣間先會再上翻嚟嘅。OK，eligibility，咁因為女女係 dependent 啦，咁我哋填嘅嘢第一又係我哋填翻 BNO holder 嘅 information 啦，就第一個個名啦。第二個咧就係個 relationship 啦。咁因為我女女係 under 18歲嘅，咁所以咧我就會揀第三項啦，就係話個 holder 嘅 child 啦，然後咧就 under 18歲嘅。OK，咁當然跟住之後就填翻個 BNO holder 嘅 information 啦，passport number 啦，day of birth 啦，place of birth 啦。咁跟住然後就會問個 BNO holder 係唔係 citizen 啦，咁我暫時未係啦。咁跟住問個 BNO holder 係唔係apply 緊 settlement 啦，咁呢個 yes 啦。咁答完呢個之後咧，佢就會問翻你個 UAN 啦，咁佢問你有冇啦，咁答 yes 啦，跟住填翻個 UAN number 啦。OK，咁填完之後又係 confirm check 翻個 answer，confirm 翻啲 information 啦，跟住 continue。OK，咁呢個就完成啦。咁跟住個 family and relationship，咁當然都係填翻個女女個情況啦。咁呢個應該都好簡單嘅，咁我 skip 咗佢啦。咁嚟到下一項咧，就係個 parents and legal guardians responsibility 啦。咁呢項入邊咧會填咩咧？就係話首先佢會問個女女個 parental responsibility 有冇轉過啦，咁呢個就冇啦。咁跟住咧佢就問個 parent 或者係個 legal guardian 係 give consent 嘅，究竟係咪喺呢個 application 度？咁但係呢個好奇怪嘅，就係佢得一項選嘅啫。咁但係你唔 tick 佢咧，佢就唔可以 continue 嘅。咁所以喺呢個情況咧，喺呢一項咧，我都係 tick 咗佢，跟住 continue 嘅。好啦，跟住佢就會入翻你個 parent 或者係 legal guardian 嘅名，即係話俾 consent 嗰個人個名啦。咁即係我咧。咁又問翻佢呢個parent 係唔係喺 UK 啦？咁答 yes 啦。咁跟住再俾翻呢個
parent 嘅資料啦、postcode 啦、住址啦，同埋佢個 email address、telephone number，咁全部填翻晒啦。咁然後個 nationality 啦，咁跟住就會問你有冇呢個你 parent 嘅 passport 啦，咁 yes 啦，然後俾翻 passport number。好啦，跟住最後就問你個女同埋呢parent 嘅 relationship 啦，咁我係 father 啦，所以就填 father。好啦，咁跟住呢度咧，佢就會問有冇其他 parent 或者legal guardian 係俾 consent 嘅。咁你睇翻呢度咧，佢 given consent。咁如果你簡單即係我自己咧簡單嘅情況，我就寫冇嘅。咁因為咧，如果寫有嘅話咧，你就填多個parent 落去啦，可能填埋媽媽落去。咁填晒資料之後咧，其實佢都係問你究竟你揀邊個人做 consent 啦。咁你都係揀翻其中一個嘅啫。咁我簡單起見咧，我就寫冇，咁咧所以得翻我係一個俾 consent 嘅 option 嘅啫。OK，咁跟住下一項佢就會話你係咪其中一個父母都係申請緊 settlement 啦？咁你答 yes 啦。咁佢問邊一個係咁因為我就冇填其他人即係冇填太太嘅，咁所以就係得我可以揀嘅啫呢個 option。咁就係頭先講就係呢度啦。咁就再淨係揀翻我啦，跟住 continue 啦。係啦，咁梗係 check 翻個 answer 啦，咁然後就填完呢度噶啦。咁填完呢個之後咧，就會下一項咧就係 living arrangement 啦。咁呢個應該都係18歲以下嘅小朋友先有嘅啫。好啦，咁第一佢就會問有冇 local 嘅 authority care 啦，咁 no 啦。咁跟住問小朋友會唔會有佢哋自己嘅 family 或者係 independent life 啦，咁 no 啦。咁跟住咧佢就會問咁小朋友同邊個住啊？咁我就剔咗我啦，同埋 someone else。咁 someone else 係其他人啦，咁我照剔咗啦。咁然後剔咗之後咧，佢就會叫你入翻究竟其他人係同邊個同住啦。咁當然係同媽媽啦，咁所以英童媽啦。咁入翻阿英童媽嘅資料，譬如 day of birth 啦、nationality 啦、email address 啦、phone number 啦，同埋個 relationship。咁 relationship 我簡單都係寫 family member 就算啦。好啦，咁跟住呢度就 confirm 翻你嘅資料啦。咁佢好奇怪嘅，咁佢話 someone else，但係其實佢就只可以填一個嘅啫。咁我就填咗一個人嘅資料啦。咁然後 continue 佢就會 confirm 咗啦。咁當你填完呢個 living arrangement 之後咧，佢就會 back 翻 to 個 linking code for the family 嘅。咁記得你之前BNO holder 有個 linking code 嘅，咁你用翻個 linking code 輸入翻落去就 OK 㗎啦。咁呢度係啦，咁你睇上一條片dependent 太太篇嗰度咧，都會講翻究竟點樣入個 linking code 嘅。咁我當呢度已經 complete 咗啦。咁如果你 complete 咗之後咧，佢就會落翻落呢度 travel history 啦。咁而 travel history 咧，咁都係同之前嘅做法一樣，係填翻佢去過邊度啦。好啦，咁我當 complete 咗啦。咁而 detail of your life in UK，咁呢個咧喺小朋友嚟講咧，佢哋就冇工作㗎啦，應該。咁所以咧，佢哋就冇 NI number 嘅，就唔會叫佢哋填 NI 啦。咁佢哋只有一項嘢要填嘅，就係問你個 public fund 有冇申請過，或者有冇接受過。咁答 no 啦，我哋嘅情況係冇啦。好啦，咁就填完㗎啦。咁然後跟住個 criminality 咧，criminality 咧就咁你填翻個情況啦。咁正常佢哋都唔會有 driving offence 啊，咁所以基本上咩都撈晒，咁就 OK 㗎啦。咁你發覺嗱，佢哋因為小朋友佢係 under 18歲嘅，咁所以佢哋都唔需要有個 English 個 proficiency test 嗰啲證明㗎啦。咁佢都冇呢項叫佢填嘅。咁跟住咧就係到個 account security question 啦。咁你揀翻3個問題，俾翻3個答案。咁呢個主要係如果你需要 security question 嗰時咧，佢會問翻你嘅啫。咁跟住嚟個 declaration 啦。咁好啦，又係嚟到 declaration 之前咧，記得，因為 declaration 之後咧就冇得改㗎啦。咁所以喺上高嘅資料記得 check 翻最少3次，上高資料完全正確啦，咁先好proceed 去 declaration 呢個 item 啦。咁啦，入到 declaration 之後咧，咁有少少技巧嘅。
咁首先 condition 啦，咁要 read 晒呢度啦，confirm 啦。咁跟住 next step 佢就話要做 declaration 啊、payment 啊、evidence upload 啦。咁呢度都 continue 啦。咁跟住咧 declaration 呢度啦，咁有幾項揀嘅。咁如果有小朋友嘅話咧，其實佢有機會咧就係I'm an applicant age under 18啦。咁呢項啊其實都係啱嘅。咁另外仲有一項咧就話第三項咧就 I am the parent 去係呢個小朋友嘅 parent 啦，跟住之後就幫佢去 complete 呢張 form 嘅。咁咧呢個咧我就會揀第三項啦，因為第二項我同朋友傾過咧，第二項咧你如果揀第二項嘅話咧，咁咧你都要需要有個 consent 你父母嘅 consent 嘅。咁而亦需要你揀第二項，如果父母嘅 consent 咧就好似係要有 upload 翻另一個 consent form，然後咧去證明呢樣嘢嘅。咁呢個我就未試過，但係咧如果當你揀第三項嘅話咧，佢咧就會係跟住落嚟嘅之後嗰兩個 interface 咧，佢就會俾埋你做 consent 嘅。咁所以你一言氣過就比較容易。咁所以我呢度咧我都建議大家會揀第三項。咁第三項嘅意思講得清楚啲就係話，而家呢個 parent 同個小朋友填嘅，咁然後咧我個 parent 直接俾埋 consent，咁所以咧就唔使另外 upload consent form 啦。咁就係呢個意思咯。咁所以我就會揀第三項咯。好啦，如果當你揀第三項嘅話咧，咁咧佢之後呢頁咧佢就會直接 link up to 呢個third party declaration 啦，即係話你 declare 埋你幫佢填㗎啦。咁首先就會講翻declare 翻你哋關係啦。咁我係father 啦，咁所以呢度就寫翻 father 啦，即係 family member 然後 father 啦。咁跟住就寫翻我嘅 detail 啦，譬如我個名啦、電話號碼啦，同埋電郵地址啦。好啦，咁填完之後咧，咁就直接可以完成個 declaration，就唔需要再有其他 form 要填㗎啦。好，完成呢個之後咧，咁就可以做 payment。咁當然記得你要申請嗰日先好做 payment，你係到期申請嗰日先好做 payment。如果唔係你過咗submit咧，係唔可以嘅。記得。好啦，咁做完 payment 之後咧，咁payment 你當然你可以揀standard 啦，或者係 priority 啦。咁你就即係如果 standard 就係大概而家我諗係6個星期至8個星期左右啦。咁而priority 就係5日內應該一定可以可以申請到噶啦。好，咁下一項咧就係個 upload evidence 啦。咁子女嚟講咧，咁主要都有嘢 upload 嘅。咁佢就係呢項噶啦。咁就係話證明翻個子女同嗰個 BNO holder 嗰個人嘅關係啦。咁佢就得呢項嘅啫。咁而呢項咧，你 click 個 guardian 咧，就應該咧，你就會睇到點樣證明到你同個屋企人嘅關係咧，就係以下嘅呢啲文件啦。咁如果譬如太太嘅就係結婚證書啦，咁子女咧主要就係個出世紙啦。咁而佢第三個話，如果你同住，即係你有地址證明到你同你個父母同住都 OK 嘅。咁但係我覺得主要出世紙會比較方便啦，所以我就會 upload 出世紙啦。OK，咁我就 upload 女嘅出世紙啦。咁我咧亦都會 upload 埋我嗰個 passport 嘅第一頁，咁即係證明我個名啦，同埋出世紙。咁出世紙當然有我個名同我女個名啦。咁所以咧兩樣嘢證明埋我哋嘅關係啦。好啦，咁跟住佢就會話俾即係 confirm 你係咪 upload 兩個 file 啦？咁 continue 啦，咁然後佢就再問你 confirm 係咪 upload 呢兩個 file 啦。咁如果你呢兩個 file 肯定即係冇問題㗎啦，啱㗎啦，咁然後就 confirm and upload 啦。咁 evidence upload 咁就完成咗 upload 呢個過程㗎啦。咁咧你翻去個 application 嗰度咧，你就見到 complete 咗啦。咁當然 upload 埋個 evidence 之後咧，咁你基本上個程序就已經完成㗎啦。好啦，咁跟住就係耐心等待啦，就等待翻究竟你係standard 啦定係 priority 啦，咁都要等翻相當嘅時間啦。咁但係記住喺等待嘅時間都要
去 check 個 email，因為 email 會話俾你聽，如果你有啲 further upload 嘅話，或者有啲咩問題嘅話咧，佢會通知你嘅，佢會好快通知你嘅。咁所以你一定要喺即係未完成、未申請成功之前，都記得去 check 翻 email，睇下有咩 status 或者有咩嘢request。OK，咁之後我囡囡就申請成功啦。咁我囡囡都係同我啦，同我太太同一日申請成功嘅。好啦，咁呢度就完成晒我哋所有嘅程序啦。咁多謝各位嘅支持啦。咁並且希望各位申請順利，好快咁成功。好多謝各位。